大鑊啦！我嚟下美國嚟咗監獄啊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 Koala。今日咧，我又喺三藩市啦。今日嚟三藩市做咩咧？就係我準備會去一個監獄啊。咁咧呢一度咧有一個 Bay Area 好近嘅一個小島咧，叫做 Alcatraz。咁 Alcatraz 咧係一個監獄嚟嘅以前，咁但係而家咧就已經冇人喺度坐監㗎啦，好似有啲似咧香港個大館咁樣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行去個碼頭先。好啦，我哋咧啱啱就攞咗飛啦，因為咧我哋之前喺佢個 website 度咧已經買咗飛嘅，而家咧我哋就喺度等上船啦。你見到我後面咧，見到有勁多雀喺度飛過啊！呢度真係好多嗰啲雀啊、海鷗嗰啲啦，又飛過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等上船，跟住咧我哋就會去到今日嘅目的地 Alcatraz Island 啦。好啦，我哋啱啱上咗船啦，而家咧你見到我就喺呢一個船頭啊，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坐呢隻船去到嗰個 island 噶啦，時間咧大概係要20分鐘左右嘅。啱啱我哋頭先聽完咧，佢呢度有當地有個人咧就介紹呢一座監獄咧，以前嘅軍事監獄嚟嘅，不過後期係俾 FBI 即係掌管咁啦。而家咧我哋行緊過去咧，就係佢個 cell house，即係佢最中間最多嘢睇嘅地方，馬上就過去睇下啦。眼前呢個水塔呢，除咗佢係一個 water tower 之外呢，因為喺三藩市望過嚟呢，係最望得到嘅，咁所以呢啲人之前就會寫一啲咩 freedom 啊 peace 嗰啲字喺上邊啦。呢度有一句説話 ：break the rules and you go to prison；break the prison rule and you go to Alcatraz。所以咧 ，Alcatraz 係一個超級勁嘅監獄嚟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排隊準備入去坐監啦。嗱，前面咧就係攞 audio tour 嘅地方啦。再近我哋一啲嘅咧，呢啲位咧就係有啲 showers 嚟嘅。咁以前啲監躉咧就喺呢個位咧就淋浴㗎啦。只要俾1蚊咧，你就可以 escape 啦。呢度嘅導賞團咧係冇廣東話嘅，咁所以如果你要聽中文咧，就要聽普通話啦，或者咧練好你啲英文過嚟聽英文啦。好，而家咧就帶住我呢一身嘅裝備咧去聽導賞啦。哇！行過呢度咧，你真係唔會想喺度坐監。呢度咧勁窄啦，跟住又勁多人住埋一齊啦，好似睇電影咁啊！我有一個感覺咧，好似走入去一個電影嘅情節裏邊。再加上今日着橫間衫咧，真係好有 feel 啊！呢度走出嚟咧，估唔到咧，佢嘅對面咧係可以望到 Golden Gate Bridge 嘅喎。
啊，唔係，呢個唔係 Golden Gate Bridge，呢個係 Auckland 嗰個 bridge。佢望出嚟個環境咧係好靚嘅喎。等我帶大家出嚟睇下先，前面真係超級靚。我終於明咧點解佢哋會將呢一個監獄呢個島咧係要停運。呢個地方咁靚，周圍都係海啊，又有啲花花草草啊咁樣，即係唔攞嚟做旅遊景點咧，真係嘥咗。你諗下呢度個景咧係仲靚過好多好多好高級嘅地方。如果香港有個咁嘅地方係做監獄咧，我諗咧啲人咧一定係要求要我嚟起公屋啊，或者啲發展商應該會收咗呢個監獄咧嚟起樓算㗎。呢度咧唯一嘅難度咧就係成日都有好多呢啲好高嘅樓梯。好彩而家咧就係行上去啫。講真，行落去咧其實都幾驚啊！呢個位你睇下幾高。呢度係嗰個操場花園啦，我都好難想像到，即係如果啲人喺呢度坐監又好，或者咧喺呢一度做職員都好，日日都喺呢個位咧望住對面嘅三藩市，真係應該好想返屋企咯。我哋今次呢個 trip 咧，其實我哋只不過係琴日買飛，今日嚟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只要喺網上面預先訂票咧，應該都會嚟到嘅。咁我會喺下邊嗰度咧寫翻嗰個網址俾大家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嚟參觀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值得嚟睇下嘅。嗱，我哋行咗落嚟咧，咁呢度就有啲似好似啲海邊海灘咁樣啦，可以睇到啲雀啊、海浪啊，好似平日咧即係行海濱公園咁樣。咁我哋今次呢一個行程咧，連埋來回船飛啦，連埋入場啦，連埋租借咗呢個導賞團啦，都係大概46蚊美金左右。咁我覺得如果你都嚟到三藩市咧，都幾值得專登嚟呢一度嘅。記得上網買飛就會快好多啦。頭先後邊有個牌咧寫住咧，如果你喺呢度逃離呢一個 Alcatraz 咧，就要坐監。本身佢咪有一個監獄嚟嘅咯，係咪我哋可以喺度住咁解啊？行下行下，又翻嚟個碼頭咯喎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嚟到呢一個 Alcatraz Island 咧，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有咩問題記得下面留言。拜拜。